睇仲好似大意咁啊，黑晒添，嗰啲係大意嚟。佢天時熱咧，冇咁大隻喎，好細喎。呢段時間就有翻呢啲咁大隻啦。咁焗，喂，開抽風啊喂！喂，涼糕啊，大味有。紅仔煎蛋，將紅魚片粥，齊晒啦，出邊冇爭嘢係咪？爭個菜。其實真係要開晒5個爐先搞掂。呢度有煲粥啦，呢度呢度蒸糕啦，呢度炒麵啦，係咪5個爐開晒？呢度叮緊嘢啦，呢度煲緊粥啦。魷魚真係好食，你喺外面食可能會薄少少咯，呢度係厚切咯。你一咬落去，你魷魚成日有啲少少嘅掹出嚟咁樣，但係一咬泡爽晒咯。我哋覺得佢好橡筋，但係好好味啊！佢意思唔係話佢韌啊，佢形容佢係橡筋啊。灼魷魚好簡單啦，水滾。先擺芽菜落去先啦，一齊擺啦，魷魚啦，又好快嘅啫，即係一水滾咧，其實係1-2分鐘已經係灼好噶啦。呢啲魷魚係塔門嚟嘅，大味魷，佢個肉咧比較厚嘅，如果普通嘅魷魚咧比較薄身嘅，感覺會脆卜卜咯，脆咯，咬落去會撲聲咯。整嗰陣時啊，最好唔好洗，用嗰啲淡水沖咗佢咯，如果唔係咧，佢好快變色啊，用淡水。冇人用㗎，好少人用㗎，因為產量唔多啊，貨源咧唔穩定㗎。如果你係買1-2日有冇啊，咁啊冇意思㗎。呢啲大味有我媽釣嘅，所以咧都相當 OK， 好食㗎。嗰啲大味魷，佢係呢啲訂當啊嘛。你有啲彎頭彎角，咪去放吊線去拖咯，去吊咯，好得意喎！佢今日冇得吊，佢今日有得吊都得㗎咁。吊唔到好擔心。日日都係，今日冇啊，聽日又車，想諗辦法又車去邊度啊咁咯。對住公道去夠咯。呢隻有親喎，睇到唔到啊？呢隻係乸嚟喎，呢啲係米咯，呢啲係魷魚仔嚟㗎啦。阿喜佢唔得閒，我哋咪同佢劏咯，劏咗啊，切好晒啊。我哋做好做啲啊！水又變，乜都變啊！鋪頭係靠嗰啲魷魚大致嗰啲貨啫，跟你冇魷魚咧，拖唔到嗰啲嘢走啊嘛！你有魷魚，哎呀，我哋魷魚，哎呀，我又地又話麵啊，又話公仔麵啊，咁咪拖到啦。咁你冇冇魷魚，我唔賣啦咁咪嗰兩樣嘢咪出唔到咯。佢都識變啊，識變啊，變到嚟做啊！肉餅。擠啲魷魚排上面去誒魷魚肉餅飯，佢有好多人買嚟食喎。我個女話：而家有2碗飯俾佢食，做得到咧，又生好燉一啲，燉咗好多。成日出去食飯啊，又唔使我找數啊，又乜啊，咁啊得開心啦。你幾多個啊？2位啊？
兩位要等一陣。咁啊呢次做生意咧就用咗塔門呢個牌頭咧，代表好大嘅驚喜咯。呢個禮拜六敷晒啦，好搞掂啊！啊，都底鋪啊，訂台嚟㗎。以前就係日嚟就得㗎啦，因為以前都係得一台，而家唔係，而家有時要3台或者要分時段。啱啱開嗰陣時咧都比較辛苦嘅，因為生意唔係咁好啊，大概半年多都要蝕嘅，都經濟都有困難嘅。有時我哋資金上蝕本啊、蝕錢啊，我出聲問啲兄弟，咁佢會義不容辭咁俾我去交咗租先，或者出糧俾伙計先咯。佢屋企咧，基本上啲親情係好好嘅，即係你會喺佢屋企你感受到嘅。粥味濃，老細啦，即係我細佬啦。即係我哋講笑都話你而家係老細啦，即係生性啲啦咁樣咯。好係蝦醬涼瓜。初時開鋪，佢都付出咗好多㗎，其實成擔心機擺咗落去咯。一家人嚟㗎嘛，個個都幫㗎。其實好似我大細佬咁，佢日日幾乎隔日攞魷魚嚟嘅。飲唔飲嘢啊？唔飲啦。汽水？泊喺黃線。嚇？泊喺黃線啊？好難買。佢係大細佬，因為部車驚抄牌啊！佢每次嚟咧都嗱嗱聲放低啲嘢，咁啊有陣時攞盒飯就走㗎啦。抽牌嘛，320蚊我俾㗎嘛。問老細攞翻。唔係我。我話嘅。佢係做送魚嘅，送大每一個朝早咧，佢都係由黃石碼頭攞埋魷魚出嚟嘅。好，拜拜。油炸鬼。佢運程唔好，每一份工都做得唔係好長。佢唔講，其實我哋都知㗎，即係姐弟情咧，即係望得出㗎。我哋都開心佢即係揾到呢間鋪頭，而係雖然係辛苦啲，但係起碼佢即係揾到佢自己有工作咯。以前咧出嚟做嘢嗰陣時，成日問你喺邊度嚟㗎？我好唔願意答佢咧，我係水上人嘅。即係頭嗰10幾年，我都好唔願意話俾人聽我係水上人咯，自卑啊！你明唔明啊？嗰陣時咧，水上人成身臭啊、聲溫溫啊，成身咁樣會笑你㗎嘛。我細個嗰陣時咧，塔門咧好隔涉咯，因為呢個交通咧係非常唔方便㗎。好耐先至去一次市區嘅，多數都係塔門時間多。咦，翻咗嚟喎，我老媽子。你喺老媽子啊，翻咗嚟啦。運浪啊？係啊。咁好大浪咩？大東風嚟㗎。有冇魚釣到啊？冇啊，釣到成6斤。哇，咁少魚啊！係啊，冇啊。柴爐煲茶。柴爐煲茶個好食㗎，電爐煲茶冇咁好食㗎。喂，老媽子呢排多唔多魷魚啊？唔係幾多，剩50幾斤啊嗰日。第2日咧拖10幾斤，千一日夜幾斤。而家有彈幾喺度。呢度咧係我而家住嘅新屋，舊屋咧就喺嗰邊。以前舊屋咧就係一隻船，呢度一笪咧。而家所望到嘅地方咧，全部咧都係用船咧推咗上岸咧，就揾啲石啊砌好佢啊，唔好俾佢左搖右擺啊，揾啲板啊搭好啊，成間屋咁樣，成隻船嚟㗎，推咗上去住㗎啦。咁而家啲人開始有富裕，咪起屋咯。以前塔門好旺㗎，好多人㗎。咁以前呢啲咧鋪頭咧全部開晒㗎嚇，豬肉檔啊、飛髮鋪啊。咖啡奶茶檔啊，咁呢啲全部開晒㗎，飲食啊，呢啲住啊，呢啲食啊，呢啲又開飲食嘅呢啲嘅。我係塔門人，由細喺塔門長大。翻嚟呢度咧，個人唔同啲嘅。
空氣啊，又唔使咁大壓力啊。可能我唔好彩咯，有時有啲酒樓結業啊，咁我會唔做一段日子咯。咁樣喺揾嘢做嘅期間，咁啊冇地方去，唔係翻嚟塔門自己屋企嗰度，或者幫老豆釣下大尾魷啊，釣下魚啊，我都好開心㗎。其實我都好中意釣魚啊，關於海嘅嘢我都好中意嘅。第一我老咗都可能會翻嚟呢度住，因為塔門係我家鄉，我唔會忘記咯。其實我想下一間鋪頭咧個名咧係叫塔門嘅，因為咧塔門咧好少人做飲食嘅，所以有一間名係塔門咧，我覺得好光榮咯。以前我細個捉好多泥鰻㗎，啲刺位啊唔好斬咗佢，斬咗佢咧好似我覺得唔係咁好食咯。啲刺咧有毒，因為我熟啊，所以我鬥佢冇乜所謂咯。其實泥鰻咧就最多煮法嘅魚嚟㗎，蒸、炒、煮、炸、炆、焗呢啲固定戶口，所以日日都要嚟買㗎啦。尋晚咧收4、5點啦，瞓到下晝4點起身。因為點解咧買晒所有要買嘢啊，要安排啲嘢，6點前一定要翻到公司。即係好多嘢都係時令嘅，咁啊時令嗰啲嘢咧一定係平又靚㗎啦。哇！今日3點係平咁多嘅，因為尋日調轉咯，呢兩個價錢咯，今日調翻轉咯。蛋蟹咧要碾下佢咧實唔實咯？如果佢軟咧裏邊有水，買聖子咧好似睇下要佢咯，好似死咗㗎。其實你睇下佢喐唔喐就得㗎啦。啲蠔啊應該都係國內㗎啦，好多都。呢啲天氣咧先有蠔賣嘅，夏天咧就冇，喺呢幾日開始先有蠔賣。呢啲蠔咪肥咯，呢啲脹卜卜咯。夏天買嗰陣時咧，起碼咧唔見咗一半咯。其實鮑魚咧，如果我識嘅一睇已經知係生定係死咯。自己要買咧會有信心大啲咯，啲嘢會新鮮啲咯。人哋交俾你嘅，可能佢交啲唔新鮮俾你嘅，你點樣咧？日本鯛魚好嘢㗎，唔會啲魚唔蒸唔好食㗎嚇，蒸唔好食啊，一定要燜。蒸啊，完全唔係港貨，好多啲魚咧喺飛機貨嚟啊，咁啊佢日日都訂，喂黃花啊、黃腳臘啊，咁啊嗰訂紅山啊，咁啊日日都係訂嗰幾款魚，咪擺晒去嗰賣咯。而家品種越嚟越少㗎啦，而家啦海鮮，我日日行街市，一年4季，日日都係嗰啲魚。呢個大尾魷咯，咁我屋企有我媽咪釣呢啲大尾魷咯，呢啲嗱轉色啊，啱啱釣係未死嘅，但係街市好少得買嘅，間唔中嘅啫。好少人做漁民㗎啦，出海捕獲嘅漁獲已經越嚟越少㗎啦。成個街市呢個檔口咧，佢有船隊啊去攞魚啊，所以嘅嘢唔同啊，攞到乜嘢咪買咩咯。咁嗰啲嘢就唔係啊，嗰啲係佢訂嘅啫。呢啲釣種啦，其實吞拿魚嗰類嚟，不過係細嘅品種啫。嗱呢啲黃魚咧好多骨㗎，一般人唔會買嚟食嘅，因為太多係漁民就識食。主要買海鮮粥啊！買海鮮粥咧，你攞大地魚粥底咧好啲咯，即係鮮啲咯。我哋細個都要用大地魚煲粥㗎，即係以前移民咧見到有大地魚就曬乾，咁啊曬乾咗佢咁啊，大地魚煲咩好啊？煲粥咯，擺啲落去煲粥咯，咁咪得咯。或者煲湯啊，咪擺啲大地魚落去煲湯啊，咁咪好香咯。咁啊唔會專登走去街市買啲大地魚翻嚟嘅，因為我哋移民嚟㗎嘛。由細到大都知啊，嗰啲魚擺喺邊個位置係最好嘅。有啲魚係蒸得，有啲魚唔可以蒸，有啲魚可以燜。諗啲材料人哋冇嘅，金文蛋馬膠蝦滑粥啦。馬膠魚咧，塔門咧以前咧都好多出品嘅。咁我阿媽咧將嗰啲馬膠魚咧打成魚滑啊，粉絲魚滑湯。咁樣我用呢一個魚咧做粥，出邊一定唔會有得食㗎啦，一定唔會有。我做飲食做咗咁多年，未聽過有人
會整呢一樣嘢。咁我咪自己去諗咯。哦，原來咁樣整冇嘅，咁咪自己去諗咯，又諗多個菜式出嚟咯。紅仔煎蛋。唔係啊，佢個腦轉得好快啊！即係好多嘢咧都係佢諗出嚟㗎。嗱，譬如好似話你個咩金銀膽馬膠魚滑粥啦，你邊度食得到咧？佢又識得諗人哋有嘅，我唔做咯。人哋已經好似話咩魚韻粥嗰啲，人哋做到出晒名啦，使乜去你嗰間啫？佢就轉做鹹水魚喎。佢個腦真係轉得好快，都好佩服佢㗎。佢真係好有諗頭嘅，佢做嘢都。粥底火鍋。好鮮好甜啊！咪全部嘢都好鮮甜啊！喐㗎，呢啲聖子係。哇！呢個先至堅啊！呢啲海鮮係好鮮喎。要訂先有㗎喎，唔係就咁樣 walk in 就可以食㗎喎。以前我未發現到有粥底火鍋，以前香港淨係咁打邊爐嗰啲嘛，都係上一係就咩皮蛋芫茜啊，或者嗰啲湯底嘛。而家咁樣咧，反而我仲食多咗咯，因為我連個粥底都食埋啊嘛。同埋咧打嗰啲邊爐咧，我反而仲要點好多醬喎。我哋呢啲食呢個咧，我完全唔使點嘢咯，可以。佢介紹咋，我打層火鍋都係冇粥底㗎。朋友介紹，介紹完之後我又再介紹朋友，我會轉第三個朋友嚟咯。最好食個粥咯。當我哋食晒啲海鮮之後，個粥底好味。多啲形容詞先得㗎。咁你嚟講，我唔講嘢啦，我食嘢先。咦，兩足功課？嗰時諗住去賣粥啊，玩下咁樣賣下咁樣，即係賣粥啫，冇諗過做埋廚房㗎咁樣咯，真係冇諗。因為呢檔生意係自己㗎嘛，咁我咪要全力要支持佢咯。你有冇聽過啊？一至九啊嘛，有9個人格㗎嘛，咁我就係8仔，係戰士啊！咁係一個領導者之餘，就係一個戰士，真係要做嘅。2份老式雞翼，2份麻辣雞翼。喂，睇住呢個喂，邊有咁多雞翼啊？佢老婆咧真係為佢付出咗好多㗎。嗱，好似佢以前唔好運啦，佢老婆獨力支撐啦。咁而家到佢開鋪，有佢開鋪，有洗碗、洗碟、拖地，佢都做啊。以前佢唔係做呢啲㗎嘛，以前佢買化妝品嗰啲㗎，佢根本就兩行就不成正比，係咪細？根本就唔拉家，但係佢老婆都肯放低佢所做嘅嚟幫佢。呢啲氧包咧有啲污糟咧，要擦下佢。如果我見到呢啲咧，我唔賣㗎啦。不過我太太買冇辦法。聽慣嘅咧，小事糊塗啊，大事精明，我成日都講，咪由佢咯，由佢講，係咪啊？乜所謂啫？呢啲咁少嘅嘢係咪啊？咪下次佢買咯。媽，你快啲整咗個糖水先啦。得啦，整緊。鮑魚鋪流水咯，係塔門傳統嘢嚟㗎。好簡單，其實就係鮑魚同埋紅豆沙，乜都唔會落㗎啦。乜嘢咩果皮啊嗰啲，全部都唔會落㗎啦。都係連埋殼一齊煲嘅，個味道咧有唔同啲嘅，就咁咯，搞掂。多少錢啊？佢唔甜啊！而家都係糖水嚟嘅。如果太甜又唔得㗎，蓋晒所有味嘛。連殼就劈開。有連殼咯，係連殼㗎，連隻鮑魚喐㗎。即係自己都可以搞。係啊，以前係咁食㗎啦，我冇乜驚喜啊，我覺得係你哋驚喜啫嘛。
唔好話點錯，但係袋可以擺嗰邊。訂台嚟㗎，總共20位。因為之前食過咁好食，咁所以想自己自成一個咁樣圍攞，可以包一個場咁樣。啲嘢食好新鮮，真係最緊要老闆靚仔。就收少一份一陣。冇啊，包咗場啊！冇嘢食啊！攞翻屋企啊！攞翻屋企啊！蘿蔔糕一煎嚟啊！啊，煎兩個蘿蔔糕俾你，嘅飯嘅煎。飯煎㗎。2嚿咁加。夠啦，2嚿夠啦。阿凡，煎2嚿蘿蔔糕，攞走。誒，陣間冇位嘅。喂，佢住香港㗎喎。係啊，住香港專登過嚟買嘢食啊！都成年前喎，都冇乜人嘅呢間嘢。哇，咁啊試下肚餓啊，點解一試要翻尋味？支持下咁啊！嗰當年啊，點解越做咧越嚟越多人，搞到我都冇得食。唔知嬲佢好定唔嬲佢好？快啲啊！生日正正啊，知唔知啊？大個仔啦！真係啊！越碌就越有，長做就長有。老豆，灼多啲魷魚啊！唉，就要灼啲魷魚。今日咧就係我生日，同埋咧咁啱線，我個公司咧2週年紀念，可以捱到2週年咧，其實唔係話我煮嘢叻或者係各方面嘅嘢，其實係我啲身邊嘅朋友支持我咯，家人支持咯。嗰啲魷魚錢啊嘛，佢冇俾錢我啊嘛，係嘛？唔係真係佢又請我，我又請佢。真我好真啊！我好單身嚟㗎。見到細佬有成績梗係開心啦。我住第2分店，我去做洗碗啊！